早晨，早晨啊！哇，咁快又嚟到星期六咯喎！星期六呢，而家已經係夜晚啊，晚安先啱啊！咁就會有啲乜嘢呢？如果星期六嗱，有咁多手錶啦，不過一時計多數都係鋼錶啊，唔知點解啲鋼帶又難搞喎，唔係條條鋼帶都啱手型咁啊！咁啊要改帶啊，都好多嘢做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週末 watch，咁希望咧今日都會有一啲啱嘅手錶俾你啦，有平有貴啦，多款類型啦，特色同埋一啲罕見嘅嘢啦。好，去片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！我呢個頻道係一時計啊！我呢個頻道係講錶㗎，為你哋講錶嘅係我萬師兄，多謝大家收看。同樣啊，影片呢喺開始之前呢，我都要多謝返支持一時計嘅觀眾朋友啊！支持一時計嘅觀眾朋友一啲都唔少喎，今個星期。好啦，首先要多謝呢就係呢位星幫萬星攞咗好多手錶㗎啦，咁佢俾啲錶我維修，我絕對唔會 say no 嘅，整到會幫你整，咁幫佢搞掂咗隻 Wado 錶，個 Wado 錶都好少有嘅，咁佢都好開心啊，應該好滿意啦，玩到今日都，我相信係啦，佢岌咗頭㗎啦，係啦，咁多謝師兄俾掌聲。好啦，呢位朋友就醒目啦，第一次嚟一時計。因為呢個星我第一次見嘅，咁佢亦都相信一時計嘅手錶啦。佢就話：喂，呢一隻精工嘅南極特別版好少有喎，哇，好平啊！即刻同我攞咗要咗，係啊，你舉咗手我就留俾你噶啦。只要你話俾我聽係邊個時間交收，我都會留俾你嘅。咁你如果唔要呢，我先會下一條片再出過啦。咁咧呢隻錶佢好開心啊，攞到佢話真係好靚，好抵玩。咁啊，好多謝阿師兄啊，俾掌聲啊，師兄啊！好啦，多謝佢啊！咁另外呢位朋友一個月，我都要提一提佢。今個月你都買好多錶喎，咁但係當然隻錶都係好有特色咧，同埋你亦都係因為可能之前玩得少啊，冇乜點留意原來啲手錶可以有咁多種類型啦。而家你已經係一個月咧，已經揾到多隻。你覺得係好啦，同埋罕有啦，同埋我自己都覺得你揀啱嘅手錶啦，係啦，你好多地方都會選擇買啊，亦都幫你開咗隻銅錶嘅機芯嚟睇啦 ，SW28 應該都滿意嘅，咁但係我隻山道士潛水錶你就要咗啦，呢一隻個機芯咧都係瑞士嘅，不過2824啦，咁另外隻鐵達時好似有啲唔係行得幾好啊，攞翻我幫你跟翻。7001機芯咧係 E.K 嘅代表作嚟㗎，通常係昆侖錶啊、寶齊來啊一啲貴價錶先會用㗎呢一份機芯，咁但係鐵達時呢隻都有非常之靚啦。咁你亦都幫我要佢啦，有兩隻錶，咁啊多謝師兄啊，俾掌聲佢。好啦，一單接一單，跟住呢位師兄諗住嚟叫我幫佢跟翻隻。咸美頓啦，但係其實落咗機度都唔係好差嘅喎，可能真係嗰個鏈咧嗰個動力唔夠啦，因為呢隻錶佢行80小時鏈嘅，會有呢個情形出現啦嚇。咁但係我建議佢錶面向下擺，即係夜晚瞓覺，將個手錶錶面向翻張台咧，揾隻紙墊佢咧可以啦。咁應該問題不大啦，應該我相信。咁另外佢就要一隻帝陀嘅12500手錶啦，有卡有出世紙嘅，亦都解釋晒俾師兄聽隻錶邊個位置係睇到真偽防偽嗰啲嘢啦。咁清楚明白嘅，好開心咁，因為呢隻錶都真係抵買，因為喺出邊買我諗佢可以慳到四千幾蚊啊，慳4000幾應該係啦。我都唔好計佢喺Chrono 24計嘅，Chrono 24我諗爭成10000蚊啊！好啦，咁多謝師兄俾掌聲嚇，帝陀好啦，跟住呢位師兄咧就要咗隻
梅花我隻白面就有9瓦圈，咁我本身都想留翻俾自己珍藏嘅，不過佢中意咁賣俾佢啦，都可以啦。咁冇辦法啦，係咁噶啦。就另外就要咗隻浪琴嘅2892機芯，係啦，雪花錶面嘅。另外要咗 Poly Watch 同埋呢個搖錶器啊，呢個師兄唔係要一手錶盒，係另一位師兄啊。咁佢要咗 Poly Watch 同埋搖錶器啦。咁因為我訂咗少量啦，如果有師兄買錶嗰陣時要咧，都可以出聲嘅，係啦。咁都係一啲價錢都唔貴嘅。好啦，咁多謝師兄俾掌聲。好啦，最後呢位叔叔咧就游水好叻過佢，亦都中意軍錶噶啦。以我所知，佢都比較中意軍錶同潛水錶嘅。咁佢就幫我要咗隻梅花錶。咁佢話梅花錶嗰隻咧啲寶石好多啦，咁亦都好抵買啦，係啦。咁就仲有要咗隻 GP 喎。喂，GP 開心咧，我諗你今日一定帶住隻 GP。呢幾日我諗你都會帶住，因為全原裝嘅 GP。除咗戴得之外，仲非常之保值啦。另外要埋嗰隻鐵力士啊，幾隻都係罕有嘢俾你掃晒啊！要咗3隻錶一次過，咁另外佢就要咗一個10個位嘅錶盒，係啦，因為買3隻錶冇嘢攞，咪攞咗個10個位錶盒裝住佢啦。咁另外就阿萬清幫佢整翻幾隻錶啦，都好開心。啲手錶都係其他台嘅，有啲咩問題我如果唔係話太難度高，我都幫你跟一跟啦。因為而家有地方就真係爭好遠，即使我幫你跟翻啊，係啊，咁樣先叫玩手錶噶嘛，係啊，唔使多謝我嘅，因為你幫我買咗手錶咧，咁幫你服務整翻好佢咧都可以冇問題。另外嗰隻 Timex 唔知得唔得啦，應該都冇問題啦，有問題會 WhatsApp 我啦，係啦，唔好客氣啊，有啲咩問一問咯，唔緊要嘅，好多嘢都。係啦，咁啲錶都好平好抵玩啦，因為之前買啲錶俾阿師兄都覺得好抵啊，所以佢今日好開心啊！一買咗3隻走，係啊，好多謝你哋啊，咁支持一時計啊！咁當然價錢嚟講，你買3隻可能等於出邊買1隻新錶啦。好啦，咁俾掌聲啊師兄先。好啦，掌聲過後咧，好似好悶咁啊，個畫面冇咩睇咁樣，求其拿隻錶上嚟啦。咁今個星期其實都你話算唔算忙咧？我都而家開始有啲麻木啊，做到都唔知點好啦。即係一有嘢就做啦，有嘢就做啦。咁都好想拍多啲影片同大家分享一啲手錶嘅心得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有啲朋友咧中意嘅咧。到時或者交收或者幫我買錶咧，我會教你哋點樣上 Facebook 啦。咁可以咧每朝可以將你啲手錶咧可以亦拍攝擺上網同大家分享啦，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啦，一個地方啦。咁可以大家可以交流下手錶，係啦。咁互動係好重要啦，好多嘢咧就係人與人之間交流咗啊，將嗰啲資訊啊，我識嘅話俾你聽，你識嘅話俾我聽，咁大家就會叻咗啦。叻咗好處係做咩啊？如果叻咗咁變咗買嘢會精明咗啊，揀得好啦，或者係唔會咁容易中計啊，係啦。咁亦都會可能咧會點講咧，都會開心啊。其實就係開心咁簡單啫嘛。呢啲之前我都原來有玄機成日講噶啦，其實。做人最緊要開心嘅啫嘛，係啦，隻錶只不過一個中間嘅過程咯，係啦，我好同意啊，有台講話啲錶越買得多咧就越有錢嘅，應該就係咁，我都覺得係喎。好似當我之前一隻錶兩隻錶，大家已經係多到我數唔晒啦，咁但係真係冇乜問題喎，都係咁樣日常生活，同埋輕鬆咗添。而家手錶係怡情養性咯，可以咁講，係啦，好過你做咗一啲另外一啲另類嘅嘢咁嘥咗咯，唔會咯。咁你話佢保唔保值咧？其實每一隻古董錶都有佢本身嘅價值啦，啲價值亦都可能好難計算，只不過賣俾你平，因為你感覺上佢好似冇乜價值。其實你而家每一隻錶都好有價值喺度，不過賣得平解啫嘛，誤會咗。係啊，將個價錢撇開，自己去做一做
做翻上網揾翻資料，你要睇翻你自己隻錶啊。你南極嗰隻企鵝錶裏邊真係有個故事喺度噶嘛，冇呃你噶嘛，係咪先？嗰個就係嗰個價值噶嘛。咁佢過咗幾年之後冇啦，或者你嗰隻保養得好，咁你嗰隻錶就會價值更加高咯。係啊，例如帝陀呢啲都係啦，有啲已經你可能見到，但係你唔會買咯。但係呢度買你就會見到，你會好中意喺呢度買咯。係啊，有原因嘅，因為點解咁多師兄同萬星攞啲貴錶呢？係有原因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去第一隻錶先啦。影片製作呢，其實有時你話可以話其實都幾悶，好單一啦。咁我真係第日真係有少忙，因為遲啲可能有啲時間呢做得更加好啦。咁攞住隻雕陀呢講呢啲做片嗰啲呢，其實都啱嘅。咁呢隻雕陀呢係叫做94613啊。94613呢隻雕陀呢，1983年啊，我話1983年同而家爭幾遠啊，差唔多都就嚟接近50年嘅手錶喎。嗱，手錶唔跟過就咁推出俾你呢，一定唔得㗎呢隻錶。咁呢隻錶已經抹晒油、洗乾淨咗，有幾樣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啦。呢隻錶呢翻嚟個狀況呢，就係呢個大眼仔呢係低咗嘅。係啦，個霸的鎖得唔係太好啦，而家鎖翻好啲啦。咁另外啲污跡好犀利啊，喺呢啲位嗰啲污跡滲出嚟㗎。咁而家咧已經一將佢清理咗、清潔咗啦。唯一樣嘢咧就係嗰條錶帶咧，我冇換到嘅，係有原因㗎。點解啊？一條錶帶真係好襯呢隻錶。呢啲薄身帶咧，其實而家好難配到，我覺得，因為你配到咧，佢又唔係尖落去嘅呢個位，佢嗰隻平嘅，即係呢度幾闊啦。呢度譬如19咧，18啦，咁呢度又係18。咁呢隻係18、17咧，就比較18、16啊，可能有機會就變咗會更加靚嗰隻錶睇落去。咁條錶帶我覺得係用得，咁我都會保留翻啦，即係原汁原味啦。咁錶主用得呢條錶帶都係有原因噶啦，長壽錶主咁都唔介意啊，只要清理翻都好柔潤、好靚啊錶帶。咁呢一隻帝陀咧，大家都睇好耐啦。咁係咪應該由萬星介紹一下呢隻錶咧？除咗年份內之外咧，佢應該係第一代嘅Day 款式啦，即係帝陀。因為勞力士有咗之後就帝陀之後噶嘛。咁帝陀呢一隻 Day 咧就係王子系列喎。咁但係要講一講翻啊，錶面咧，因為時代已久啊，都會有一啲缺陷味啦。如果完美主義者真係唔好話咁執着啊，即係呢隻錶可能未必啱你。如果完美主義者，因為佢嗰個 R 咧上面嗰一劃冇咗啊，因為佢自己甩咗。咁另外啲星期盤同日曆盤都有啲污跡啦，錶面都係有少少舊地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啲字都係齊嘅，咁就唔需要係有啲咩翻寫面嗰啲，呢隻就唔需要，因為未去到再早多10年嗰啲材質爭啲就要翻寫，呢隻都叫幾好噶啦，已經保存得好好噶啦。金鋼嘅系列啦，有個 18K 9R 金圈啦，勞力士嘅包金的，勞力士嘅底蓋係對齊㗎，因為嗰個年代勞力士底同埋勞力士的啦，係啦。後期嗰啲咧就有機會雕陀底啊、勞力士的啊會撈亂咗，但係呢個年代咧，呢個膠鏡咧就一定係第一代啊，最珍貴㗎啦，因為要行得好同埋準時咧用得嘅手錶咧，喺世界上唔係有幾多隻啦，咁呢度就係其中一隻啦，係啦。咁會唔會話我去第二度揾到啊？係當然揾到啦，但係萬星呢一隻咧，你未必揾到啦，因為價錢比較抵啲。咁講一講個 size 先，跟住開一開機芯。size 方面咧就係35mm 喎，我攞出嚟。呢隻唔係帶開嗰啲36喎，35喎，會收咗少少身都好睇。甩條甩係44嘅，厚薄係10啫喎，只得。咁就係搭載住一份咧 ETA 嘅2834係第一代嘅機芯啦，陣間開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你上 Facebook 亦都已經可以先睹為快睇咗呢個手錶維修嘅過程啦。嗱，上手就係咁啦，有個勞力士個針扣啦，包金嘅，都係有啲歲月味道噶啦，唔好要求咁高啦，好輕身好舒服啦。純粹如果帶出嚟咧，一定唔輸蝕啊。
成隻勞力士咁啊，戴咗上手好似有半隻勞力士喺身啊。好啦，咁呢一隻錶咧就開埋機芯俾大家睇先。呢份機芯咧就嗰個打花咧同後期嘅製作都唔同啦。呢一份咧就似2784嗰隻打花嘅，係拉絲嘅手工啊。機芯嚟講個製造代表個年期咧係比較早啲啦。哇，好舊喎！呢個古董錶係啦，會有一啲比較歲月嘅痕跡啦。但係其實如果洗咗油之後咧，嗰個狀態非常之好嘅，大家可以睇到。所以啲錶唔洗油唔得噶啦。咁全部零件都係原廠原裝噶啦，但係就唔係原裝保養啦，萬星嘅手工啊，睇到我就唔需要寫啲咩落去噶啦，因為咧有問題我就整，我唔需要做咁多嘢，因為我拆散再砌翻都唔係好耐嘅錶，3個鐘頭就已經搞掂啦。係啦，咁上翻個蓋先，蠔式腕錶嘅螺旋式嵌入底蓋啦，專用嘅勞力士時先開到嘅。好啦，呢一隻錶咧非常之靚啦，膠鏡啱翻嚟嘅，咁佢係襯皮帶㗎，係啦，唔係襯鋼帶嘅呢隻。鋼帶後期加上嘅，多數都係跟皮帶嘅。咁呢一隻錶咧，價錢方面就係9800蚊嘅，9800蚊係啦，比較合理嘅價錢就可以買到一隻原裝正版，仲要係狀態好嘅雕陀。睇下邊個師兄咧咁醒目啦，係啦。咁呢一隻就完啦，咁我不如講第二隻啦。下一隻 Boy Size 嘅雕陀手錶又係啦，呢一隻應該都好多朋友見到萬星早一日整好噶啦呢隻。咁呢隻有幾樣嘢要注意啦，就係佢係一個18K 9瓦金圈啦。Boy Size 係32mm 嘅，講咗先，細錶嚟噶。錶帶係有金嘅，都係18K 金嚟嘅呢啲。咁條拎咧都好長啦，係啦，所以條帶都幾重幾值租嘅。好啦，幾值錢啊，即係咁講啦。咁係雕陀底蓋喎，雕陀嘅巴的喎，玻璃鏡啊，係啦。呢一隻就比較後期少少啦，1990年代到千禧啊，差唔多去到2000年啦。咁呢一隻錶應該估到啦，係咩機芯？單日曆顯示啦，銀色嘅布紋面，有一啲鑽石嘅字釘啊。王子系列咧，亦都係有自動舵啦。轉頭會開個機芯俾大家去對比下，同頭先嗰隻機芯係有啲咩分別啦。同場可以睇到啊，即時。咁呢一隻錶一定係新㗎啦，佢仲要係雕陀巴的同埋雕陀底蓋啦。狀態嚟講係良好啦，唔可以話好好啦，因為個錶咧係水晶玻璃鏡，但係咧個邊咧即係有啲使用痕跡啦，有啲界手啊都即係感覺都係凹凸凸啦。咁如果要換鏡咧就要等一等啦，但係如果唔換鏡都冇問題嘅，換鏡就要加錢嘅。好啦，咁唔換鏡呢個咧就會比較好抵玩。好啦，咁另外咧留意啦，個錶面銀布紋面咧，你睇唔到有啲咩甩漏啦，但係我就留意到咧喺日曆隔離嗰度咧就有少少嘅缺陷嘅，但係就完全唔覺眼嘅，咁我都講翻啦。咁其他嘢咧都冇乜特別啦。咁上手講埋個 size 先，低陀永遠我都係最中意㗎啦。呢啲蠔式腕錶真係好舒服，好好戴。32mm 咧就代表係 boy size 啦。39mm 甩套甩咧就係代表個錶耳到錶耳啦。咁呢隻錶亦都係10個 mm 嘅厚薄啦，都特別下呢隻錶其實點睇都好靚啊！呢隻錶好高貴啊！陣間聽到價錢大家仲開心。咁啊開埋個底蓋先。哇！呢份機芯都算係代表作啦。嗰種魚鱗花咧，真係每一個角落都擺滿晒。真係魚鱗花啊！哇！呢隻全原裝好靚啊！呢隻錶咁留意到咧，全份機芯都係非常之靚啦。錶帶亦都係有編號啦，係啦。呢度冇打 18K， 有打 18K 就係流帶嚟㗎，冇打先係真㗎，係啦。亦都係5G 續成啦。呢隻224嘅無敵嘅帝陀機芯啊！咁呢隻224同你坊間見到嗰隻係唔同嘅，因為呢隻咧嗰個合成金屬啦，同埋嗰個做工咧係同你見開嗰隻224唔同嘅，
同埋坊間見到224嗰個油絲擺咧，係唔係咁樣嘅？佢呢個要跟翻嗰個花嗰個折射度，又唔好顏色唔同喎，顏色唔同就即係換咗啦，換咗同師兄講翻聲，有啲師兄都會接受嘅，因為壞咗都係要換噶啦。咁但係如果隻錶完完整整原裝嘅，梗係最好啦，更加矜貴啊，係啦，呢隻錶機芯就係咁啦。我上翻個蓋先，好啦，點都一句啦，我呢隻錶咧，因為錶頭係細嘅，萬星都係中意金鋼大掣大少少嗰啲啦。咁呢隻 boy size 變咗咧，喺一時計嚟講咧，價錢就會相對於比較平啦，7800蚊咋，哇真係唔好咁快舉手住。WhatsApp 啊，留意 WhatsApp 嗰個位啊，即係呢個價錢我自己都開心啊，聽到唔好蒙啦，係啦，清啲俾師兄睇清楚啲，唔該晒，係啦，因為我隻手出嚟，咁你 WhatsApp 咧嗱聲要啊，我知啊，總之邊個快就得啦，7800蚊好抵啊！呢隻錶留意啊，呢啲黃金嚟㗎，黃金片嚟㗎，呢啲全部都係金片嚟㗎，呢個圈都係金㗎，裏面啲全部真鑽石嚟㗎。咁啊，下一隻咯，頭先嗰兩隻就投資嘅角度咧，就比較重啲啦。咁呢一隻爬山錶咧就收藏價值比較高啲喎，呢隻冇金喎，點解呢隻錶會咁珍貴咧？因為唔知點解啊，我帶佢出去行街咧都好多人留意啦，係啊，物以罕為貴嘅，應該係佢一個花嘅圈嘅造型啦，但係佢係一個厚嘅鋼圈，呢度做一個花圈。咁呢個做工咧，其實都唔係出咗好多隻錶係咁樣啦。我相信即係佢呢個系列咁，勞力士都見唔到有呢一隻款啦。呢個變咗個帝陀嚟講，呢隻個代表作更加完整度高啦。咁呢一隻勞力士抵過勞力士的喎，但係佢就帝陀大啊。機芯方面要開啊，陣間有原因嘅，可以解釋翻頭先第一隻嘅錶啦。係啦，咁有鎖把的嘅，上鏈聲都好聽啊，聽到咧。雖然我講緊嘢，但係你聽到我啲唰唰聲。咁因為隻錶做得好咧，就會有呢個聲音噶啦。ETA 嘅上鏈聲音係一啲比較厚身嘅鋼啦。呢隻錶已經講已經係1975年啦，仲要耐過頭先隻 Day 啊。咁呢種鋼水嘅鋼材亦都係代表當年嘅嗰啲煉鋼技術啦，比較滑身啲，但係就錶佢滑咧就會比較軟啲啦。你會見到嗰啲花痕咧，會睇落去會明顯見到啊，但係唔會介意啦，因為你啲古董錶就係要有呢種歲月味道，先會顯得佢更加有一個歷史價值啊。唔係亂講㗎呢個，咁你如果你見古董新初好似 NOS 咁，真係冇乜味道㗎嘛。係啊，你有冇去到博物館見到嗰啲錶，即係見到啲博物館嗰啲展品係 NOS 㗎，好少有㗎嘛。因為以前啲人多數買咗就會用，唔會儲㗎嘛，仲要儲100年，經過幾代人嘅手傳到而家，點會冇用過啊？係啊，會唔會咁乖咧？會就咁樣收藏到而家咧，係冇可能㗎嘛。好啦，隻錶嘅錶面咧係有啲佢本身雕陀自己個材質嘅變化啦，即係年代嘅令到個歲月變化個錶面嘅特色做出嚟嘅，但係非常之勻循啊，變咗一件磨砂嘅金面啊，磨砂金啊，呢隻錶應該係銀色錶面㗎，而家變咗磨砂金啊，係要經過歲月洗禮先做到嘅，長條字釘啦 ，ETA 嘅機芯啦，係啦，係有自動舵啊，呢個錶面寫咗，仲有一個日曆顯示，鎖把的。好啦，上一上手先。咁呢個錶嗰個 size 咧就比較特別啲喎，37mm 個 size 啦，甩到咧亦都係37喎，因為佢呢個一體連成帶啊，冇得配噶啦，亦都唔可以轉皮帶噶，係啦，只有修理嘅啫。係啦，咁就開埋機芯先，就留意下錶帶比較緊啲啊，同頭先嗰兩隻唔同啊。呢個係16.5cm 啱啱好啊，唔好多過16.5啊，手腕多過啊戴唔到噶啦。好啦，開一開個蓋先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咁呢份機芯都上次都開過噶啦，不過今次點解我開咧？
大家睇到頭先第一隻嘅滴滴嗰個款式嗰份機芯咧，就係呢一隻打花啦，係啦，呢一隻錶嘅後期就係嗰一隻啦，接住咗噶啦，已經係，所以兩隻都係屬於一隻非常罕有嘅古董級別嘅帝陀手錶啦，仲要行得好咧，比較少。咁呢一隻咧就係編號係9101啊 -1啊，爬山虎啊又名。好啦，咁呢隻錶睇完就下一隻啦。呢一隻奧米加好玩啊！呢隻奧米加咧就係機芯咧就係2892機芯嘅，但係佢個標就係1110啦，原裝嘅奧米加機芯啦，有一個幼紋嘅狗牙圈啊！呢隻錶係好少會見到有嘅，就有一個水晶礦物玻璃鏡啦，原裝嘅巴的原裝奧米加錶帶啊，非常之靚啊！係一份係啦，一份自動舵啊，有單日曆顯示啦，係啦，上一年佢就行噶啦。咁呢個錶都冇咩好講噶啦，個錶面嘅顏色係有少少，因為日子耐咗而變出嚟嘅特別嘅顏色啊，感覺上咧唔係話銀得嚟，有少少粉色啦，即係好似有啲奶白溝嗰啲銀色咁樣嘅顏色左右嘅嘢啦。嗰條帶都好靚啊！呢條帶都啲鋼碎非常之好啊！如果當年就1980年代啦，呢隻錶已經係屬於係一個摺疊扣啦，上手都好好睇喎，又薄，哇好鬼薄嘅啲錶。好啦，就咁講個 size 俾你聽知啦。咁錶就咁樣就 OK 噶啦，好輕身，戴咗好似冇乜戴過嘅感覺。32mm 嘅 size 啦，隻錶個錶頭係啦。但係睇落去唔同帝陀嘅 boy size 喎，係啦，個甩套甩係39喎，係啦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個設計就係因為嗰個圈啊，我諗相信係個錶面個圈個邊緣咧，佢冇做得咁闊啊，呢個位咧比較薄啲，所以感覺錶就大啲啊，睇落去，咁就厚薄係只得8嘅啫，8個 mm 嘅厚薄。嗱，再攞翻頭先嗰隻 boy size 嚟拼一拼，我哋就知㗎。點解呢隻睇落去細啲，呢隻睇落去大啲咧？就係因為嗰個錶面個邊緣呢個比較厚啲，呢個比較薄啲，睇落隻錶大啲啦。但係兩隻錶嘅 size 基本上都係接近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呢隻唔該佢翻去先，好啦。咁呢隻錶嘅 size 就係咁啦。咁仲有啲咩特別要講咧？嗱，呢一隻錶咧就係 Seamaster 啦 ，Seamaster 嘅款式係海量嘅。咁呢隻錶咧就係28800振頻，就有一啲分鐘嘅格啦，係啦，支秒針亦都好長啊，指到去底啊。單日曆嘅設計同埋呢個水晶玻璃比較後期少少，所以隻錶唔會太早，應該係80年代啦。奧米加嘅標誌啦，有係啦，亦都唔會加標誌啦。好輕身同好薄啊，呢個係個賣點啊。同埋你睇你中唔中意奧米加咯？中意奧米加其實你淨係個牌子都非常之珍貴同罕有。好啦，呢隻錶咧價錢方面咧就係做4800蚊，4800蚊咧就可以帶佢翻屋企啦。一隻咁特別嘅有名錢幣圈嘅奧米加係啦，鋼錶嚟嘅，呢隻屬於，但係好輕身嚇，係啦，帶住奧米加出街啦，可以都係4800蚊，係啦。下一隻啊，色錶面點至得嗰隻啊？呢一隻亦都係奧米加嘅變色錶面啦。係變咗微金色啊，但係又未到三文魚啦。咁呢一種金色嘅變法咧都好特別啊，係有見過嘅，但係唔多啦。咁係一件有一個膠鏡啦，都好靚啊，膠鏡好新淨啊，係啦。咁就奧米加嘅巴的，可以開機芯喎呢個。頭先我叫嘅，所以唔開嘅。咁呢一份機芯咧就係1020啊，有啲鏽蝕啊。時代久遠，咁呢條錶帶就少有嘅，係啦，坦克車帶啊，原裝奧米加個冚啦，亦都有 logo 嘅，應該揾翻 logo 出嚟先。應該呢邊個光線問題啊，稍等一陣，係啦，見到啦 ，logo 打晒出嚟。好啦，呢隻錶個 size 講一講，我應該要36mm。甩套甩44，厚薄係11嘅，
係一隻有星期同日曆顯示嘅手錶啦。倒針就會跳星期嘅，咁日曆咧就係一個我唔記得點教日曆，日曆會快跳日曆嚟嘅呢個，係啦，快跳日曆。但係星期就要將個手錶倒轉行咧，佢就會跳嗰個星期噶啦，係比較特別嘅調節方法啦。automatic 同埋呢個日內瓦，咁呢隻係大阪陀嘅手錶，開機芯。嗱，奧米加嘅機芯喺度啦。奧米加機芯個設計咧，我會覺得係比較特別嘅設計啦。佢用咗1/4嘅地方係做一個自動陀啊。咁而家大家見到奧米加嗰個字啦，嗰度寫奧米加瑞士咧，係啦，23石啊，係啦，23石咧就係呢一個位就係嗰啲齒輪嘅位置啦。咁個自動陀就喺個游絲擺呢度寫1022，呢個就係自動陀。自動陀啊，唔係呢個就係齒輪，呢個就係自動陀裝置，係啦。呢一個23石呢個位置咧，23石呢個位置就係自動陀。呢邊咧就係齒輪啦，細個啲嘅。咁仲有3個齒輪組合就愛嚟幫你上鏈啦，因為佢配合翻個自動陀上鏈，所以就咁設計咯。有一個鵝頸微調，好似鵝頸咁啦，呢個位置。咁有用咯，叫做係啦。但係後期而家出嗰啲機芯都唔會用呢一個。咁呢個只不過係當年嗰個設計啦，因為後期 ETA 做嗰個都做得好好啦，唔需要再繼承呢一個方法去調整個游絲啦。裝下蓋先。好啦，有人問我咧，究竟中意奧米加邊個年代嘅手錶咧？我就可以話俾你聽，我係中意蝴蝶陀係多啲嘅。咁大阪陀就係後期少少28800震頻，蝴蝶陀咧個震頻咧就比較特別啲，係19800嘅，就唔係18000。咁而嗰個震頻咧就係代表嗰個每秒鐘嘅 megahertz 啊，每秒鐘嘅震動係幾多啊？咁呢一個針話俾你聽，每秒鐘就係震動4下咯，係啦，左右咁就4下啦，叫做佢嗰個震動嘅意思就係咁啦。咁呢啲咧亦都係需要，如果你有玩錶或者係已經去到高階咧，呢個一定要知道嘅資訊啊，因為問起上嚟咧，你講出嚟就更加專業啦。因為呢個世界上所有嘢咧都係同呢一個震頻係有關係啦。例如一啲水嘅波動啊，或者空氣嘅震動啊，呢都係大氣嘅電波啊，都係同呢個震頻有關啦。咁手錶咧就好簡單啦，有幾個 megahertz 嘅啫，有2個 megahertz 至到呢個4個 megahertz， 暫時就見到。好啦，咁呢一隻錶咧就奧米加，價錢方面咧就係3600蚊啦。你睇個樣都值3600蚊，因為大頭嚟嘅，呢個屬於好少有㗎。3600蚊奧米加大頭。咁就下一隻啦。呢一隻咧就係梅花錶，好多梅花錶嚟㗎，膠鏡嚟嘅 Air Master 系列紅梅啦，立體自釘。咦，隻錶唔喐嘅嘛，師兄？啲錶成日擺喺度咧。冇人俾嘢佢食啊，好肚餓啊！幫佢上鏈啊，上10幾下先啦，最少都。咁呢個錶一路講下先啦。咁佢除咗有自動陀啦，咁佢亦都係有星期同日曆顯示，同頭先奧米加嗰隻一樣啊。好努力咁上鏈，但係佢唔喐咧，咁就唯有試下搖動佢啦。咁佢就秒針就開始行走啦。咁呢個錶都唔差喎。如果你頭先聽到大阪陀2880震頻，呢一隻都有嘅喎，因為呢一隻紅梅咧都係一啲後期嘅作品嚟嘅。呢隻錶面好多字啊 ，Air Master 啦，同埋呢一個Automatic 啦，即係自動陀啦，25石啦，咁25石就知道啦。ETA 嘅2836機芯係有星期同日曆顯示啦。嗱，啲字都已經開始甩甩地啦，即係真係一隻古董錶啦。嗱，見到錶面個色亦都係同奧米加嗰一樣啦。呢一種嘅銀色咧好得意嘅，去到有若干嘅年代咧就變咗咁樣嘅顏色。本身銀色就變咗有少少帶咗一種粉色同埋奶色喺入邊啦。
係一種古董色啦，我唔知叫咩顏色啊，睇落去係啦，又唔係銀，又唔係白，又唔係灰，係啦，係一種你睇落去就知道佢係一隻古董錶嘅顏色啦，可以咁樣講。咁呢個殼型都係一個梅花錶嚟，一個獨特嘅殼型啦，同埋一條類似炮仗帶咁嘅物體嘅鋼帶啦，原裝嘅鋼帶啦，係啦。手錶都開埋機芯俾大家睇喎，因為呢份機芯亦都可以睇到一啲當時嘅歷史嘅嘢啦，亦都係可以考究到啲手錶嘅機芯嘅發展。上一上手先，哇，都好大啊！呢隻錶，咁呢隻錶就係37mm，甩套甩係因為佢冇乜耳腳嘅，亦都係37，厚薄咧就厚身啲啦，有12嘅。咁啊，開埋個機芯俾大家睇先，係啦，呢一份咧就係有梅花嘅拉絲打磨嘅手錶啦，個機芯，淨買機芯都值門票價啦。咁留意到佢亦都係同第一隻雕陀係有異曲同工嘅滋味道喎，嗰種拉絲。嗱，呢一類型嘅梅花錶，好多師兄朋友咧以前係好中意買呢隻錶嘅。因為好似帶住隻雕陀咁啊，咁會留意到時代改變咧，因為而家其實萬星買啲雕陀都唔係好貴，咁變咗咧梅花錶需唔需要不如直接買雕陀咧？有啲朋友就會，但係如果你用翻頭先嗰個思維嚟講咧，就係以我用一個低價咧可以玩到個機芯個味道，嗱，材質各方面都係接近係一樣㗎，呢個機芯係啦，當然帝陀會更加好少少啦，因為個做工真係做得過佢啦，你睇游絲擺就知啦。咁但係呢隻都係唔係差嘅，呢隻都係屬於一隻高級腕錶啊，可以材質方面係屬於高級嘅。上翻個蓋先，睇完機芯睇翻下正面啦，長條字釘啦，一啲簡單嘅做工造型啦，亦都可以嘅，簡單，但係佢裏邊嗰份心臟啊非常之靚啦，可以睇到拍得住隻名錶啦。咁好多朋友咧成日同阿萬星講，喂，你嗰個頻道真係好多嘢學，咁我要多謝翻啲朋友先。其實我都唔係識好多嘢啫，我都係憑喺維修之中去學習以前人嘅技術同埋一啲點解嘅道理咧，去研究到呢一啲質地嘅重要性啦、設計嘅重要性啦，同埋一隻手錶嘅行得準唔準啦，各方面嘅嘢啦，我都唔係好叻嘅啫。不過咧就見到幾多嘢就盡量分享俾大家啦，希望大家一齊成長啦，喺呢個玩錶嘅旅程之中，係啦。咁呢一隻錶咁咁靚啦，咁各方面都咁好啦，咁應該要賣幾多錢啊？萬師兄，1200蚊好唔好啊？拍晒手掌嗰個師兄講。好啦，咁1200蚊快就有啦呢隻錶，係啦，星期日嚟顯示，係啦，由放水製作啊，1200蚊。下一隻，呢一隻就係梅花錶後期嘅作品啦 ，Air Master。咁頭先嗰隻就應該同佢個期嗰個早過啲嘢少少啦，但係呢個有尖針喎，呢個有個古董嘅味道喺度啊，因為後期嗰啲咧就已經係長方形噶啦，支針尖針就會有一種如果你係玩古董錶，你會可能會想揾呢樣嘢咯。咁呢個錶已經抹咗油噶啦，已經洗有比較可靠個性能啊。錶帶亦都係梅花嘅，咁呢隻機芯佢因為嗰個腳嘅造型咧，會令到佢可能唔係太 fit 啦，呢啲要接受啦。因為呢錶好難配噶啦，亦都咁，但係亦都係原裝嘅呢啲嘢，錶帶都係跟佢噶啦，係啦。咁係有25石嘅2836機芯啦。呢份機芯就唔係透底，應該都係嗰份嚟噶啦。又冇做工咧，應該呢份就好似我記得冇啦。咁但係錶帶都好靚啦，係啦，銀色錶面設計大隻，全原裝，又有個原裝嘅霸的膠鏡嚟噶，星期同日曆顯示，尖針25石，仲有6點位有粒石嘅。頭先嗰隻就冇啦，因為佢比較舊少少，新嘅咧就會好中意喺6點位有粒石啦。係啦，各方面都有個做工啦。咁呢個錶個 size 咧就同頭先嗰隻一啲都唔同啦。34mm，甩 to 甩係42mm嘅，厚薄係11㗎。
係似翻隻勞力士嘅 Standard size 啦。哇，好舒服啊！戴上手係啦，好多朋友揾梅花錶就係揾呢一隻古董錶嘅款式啦。咁如果冇咧，亦都係值得收藏嘅款式之一啦，係屬於銀色嘅錶面啦，好明顯見到係未變色啊。會唔會變色呢？件面可能未必會啦，因為佢後期嘅材質比較高級啲啊，個油漆各方面都冇咁容易變色啊。可能你要同佢曬下太陽先會變到一種特別嘅顏色啦，係啦。咁睇下個人嘅需要啦。咁呢一隻錶都係跟上次價錢喎，1600蚊喎，係啦，冇辦法啦，呢隻錶翻嚟都好貴，係啦。再整翻好，其實買翻去咧都係好抵啊，狀態好啊嘛。1600蚊，睇下邊個中意啦，中意就 WhatsApp 啦。好，下一隻，好啦，梅花錶嘅第三隻依然係2836機芯。咁但係呢份機芯咧就好好啦，因為佢有透底金色陀，係啦。呢個 Space Star 系列咧就比較後期少少啦，個梅花個 logo 都唔同咗啦，係一件白色嘅錶面設計啦。箭三角形嘅字釘啊，係啦，亦都係有 automatic 寫咗喺度啦。星期同日曆顯示喺水晶玻璃鏡前後都係啦，係啦。呢個錶亦都係有一種拉絲做工啦。但係佢就再多少少嘢，就係個陀係金色先，幫你做翻個金色，有透底啦，哇都好順暢啊！個陀自己會轉噶啦，呢個係啦，25石就可以做到啲比較得意嘅效果嘅嘢啦。咁啊，咁嗰條帶蝴蝶帶啦，蝴蝶接扣啦，咁呢個錶咧係有盒同埋有一啲帶格嘅手錶，個錶帶長度可以都 support 到好長嘅手腕都可以戴到啦。原裝嘅錶的啦，原裝嘅帶個錶耳錶冚啦。咁 size 方面呢隻有所不同啦。呢一隻咧就係36mm，44就甩到甩，厚薄係10嘅。留意隻錶係2836機芯啊，亦都係一樣。好啦，咁呢條帶都好好用啊，一撳就係啦。比較新款少少嘅古董手錶啦，咁價錢方面咧，呢隻錶咧就係做2200蚊啊！呢隻錶未必係萬星嘅推介啦，但係如果你純粹係講你中意梅花錶，呢個價錢絕對入得手啊！2200蚊係咁上下價錢，哇好緊啊！加翻帶格就會好啲，但係我都 OK 㗎呢一個 size。呢度咧就大概有16.4 cm 手腕啦。但係佢仲有帶格可以加翻嘅，咁你預計你15.8都可以，係16.8都可以戴到啦。靚唔靚啊 ？OK 喎，呢隻有啲時代感。下一隻好啦，德奇利士嘅手錶咧，其實真係淨係個名已經係屬於古董錶啦。膠鏡嘅錶面設計啦，就狗牙圈同埋紅色腕錶，感覺上個款似雕陀啦。係啦，條錶帶都致敬得幾似嘅。咁呢種錶帶咧，由闊而收窄咧，就戴上去比較舒適啲啦。機芯方面係 ETA 嘅2783機芯，係1980年代之前啊。咁呢隻錶個錶面咧都冇乜點變色喎。咁係銀色嘅放射面紋啊，屬於係嘛？定係直紋咧？單日曆顯示有個放大鏡啦。咁呢隻錶嗰個 size 方面咧，德奇利士呢隻就係36mm，甩頭甩頭44喎，厚薄係11嘅。咁睇下上手嗰條錶帶會唔會有種長度俾大家可以選擇啦。好，咁我呢度咧就攝唔到手指落去嘅，但係條錶帶就可以褪出少少啦。咁你預計咧就16.8 cm 手腕都可以戴到啦，呢隻錶。係啦，咁呢隻錶就可以粗戴都得啦，用嚟。但係你如果瑞士手錶咧，我諗我一出呢個價錢未必買到啦。德奇利士900蚊，900蚊就可以帶翻屋企啦。一隻鋼錶係啦，狗牙鋼圈嘅銀色錶面係啦，一隻古董銀色古董鋼錶，個樣都得㗎，個樣都好似有嗰種感覺咯，戴上手。機芯方面亦都係準時順滑啦，好啊，係啦，可以放心，直接選購都得。
咁留意 WhatsApp 啦。好，900蚊，睇下邊個星中意佢啦。下一隻我極力推介嘅呢隻係一德奇利士嘅星期日曆咧，呢一隻蠔式腕錶設計啦，個致敬款係好似嘅，係啦，呢個真係放射面紋啦，銀色立體字釘啦，咁就有自動舵嘅，咁就仲有啲咩咧？係啦，5G 帶啊，德奇利士機芯方面 ETA 嘅2846機芯啦。比較後期少少啊，冇咁古董啊呢隻錶，但係狀態好咧，都一個好重要啦。呢隻喐緊啦，我都冇上年佢自己喐啊，自用舵都整喐佢啊，狀態非常之好喎。咁留意錶帶比較窄啲啦，16.5 cm 咧就已經去到盡㗎啦。星期同日曆顯示啦，咁可以留意下嗰個 size 咧，呢一隻德奇利士就係36 mm 44粒度啦。厚薄係11㗎，係只不過厚咗少少嘅，比頭先嗰隻。但係個款咧就全隻銀色係完全睇落好順眼、好自然啦。如果你冇錶帶咧，咁呢啲瑞士錶咁新淨咧，就絕對值得考慮啦。因為冇可能用個價錢買到一隻咁好狀態瑞士錶啦。價錢方面1200蚊啊，係咪啊？所以呢隻錶係值得考慮㗎，同埋狀態啊、新淨啊。只要你啱戴已經係好抵玩。德奇利士亦都係一個當年好出名嘅牌子啦。留意嗰個狗牙圈咧係好靚嘅，所以嗰個新淨程度係可以直接可以考慮啦。佢唔係玻璃鏡嚟喎，因為佢都係屬於1980年代咧早期嗰啲啦，用膠鏡啦。其實膠鏡會比玻璃鏡更加好啦，因為我都中意暖嘅感覺。玻璃咧有種凍嘅感覺，呢個要留意啦。咁呢隻錶就介紹完啦，非常之靚啊！下一隻就呢一隻英勒格啦，呢一隻比較後期新款啲，係啦。呢隻亦都係一隻可以粗戴嘅手錶啦，當佢錶帶都係有啲短喎，萬師兄有冇得諗佢啊？唔得閒揾零件啊，16.5 cm 手腕啊，自己留意啊！呢樣勉強捐到隻手指入去咯，係啦，原裝嘅英勒格帶啦，英勒格錶面，成隻銀色鮑魚殼形啦，同梅花嗱，如果同梅花比較，你諗翻頭先嗰隻錶咧，個款式完全唔同啦，好似飛碟咁樣嘅嗰個殼形，係啦，比較輕身同舒服啦。咁呢隻錶嗰個機芯咧就係 AR 嘅2146機芯啊。size 方面咧就係呢個36 mm 啦，同頭先嘅大細一樣啦，42 mm 嘅甩到甩同埋12嘅厚薄，好薄啊隻錶，成隻都係原裝。如果你玩原裝度高嘅咧，呢個英勒格定啱你。再講埋嗰個價錢，我諗你會即刻又留意 WhatsApp 啦，900蚊。係啊，仲有條鋼帶，係啦，特色嘅蓋啦，要特別嘅蓋嚟開，特別嘅匙嚟開個蓋啦。冇問題啊，正常可以考慮。900蚊，中意嘅就 WhatsApp 我啦。下一隻唔出嚟啦，呢一隻係美力士喎。咁呢隻美力士咧，佢個底蓋咧就係有個美力士底章啊，係一啲當年都係高級嘢啦。係啦，錶帶都係美力士啦，係有少少舊啦。呢隻錶真係比較日子比較耐啲啦。係一隻蠔式腕錶加條總統帶喎，似啊，佢唔係後橋，因為佢摺疊扣咧，係只不過似總統帶啦。咁係冇鎖把的嘅，呢個係啦，冇鎖把的。機芯方面亦都係 ETA 嘅2783啊，即係話俾你聽係錶膠鏡嚟㗎，1970年代㗎啦，已經係啊，非常之好啊，有個耳冚。好靚仔啊！呢一隻美力士戴上手嘅感覺點咧？佢有種肥仔嘅感覺，好粗，線條好粗，冇頭先嗰種薄啊，成隻係一種鋼嘅感覺。錶帶好鬆啊，仲有冇得較鬆啲啊？好似有啊，呢個係啦，哇！呢條錶帶可以 support 到17 cm 手腕啊！係啦，咁呢一隻錶亦都係可以愛嚟粗戴啊，或者係一啲支選啦。留意錶面咧係有少少瑕疵啦，字釘嗰方面呢個咧應該係有啲膠水黐過，但係都唔係好覺眼。
咁美力士嘅錶面個標誌呢啲都喺晒度啦。咁呢隻錶玩啲乜嘢呢？亦都要同大家分享啦。呢隻錶呢係玩一個叫做瑞士製造啦，係啦 ，Swiss Make 呢個呢都重要嘅資訊啦。仲有就係美力士嘅原裝巴的同埋呢一個底蓋呢，就係呢隻錶嘅代表啊，即係所有都係原裝呢。因為古董錶好難揾到咁原裝、咁完整度高，仲要呢啲2、3線品牌好難得啊！真係多數都左一忽右一忽咁啊。咁呢一隻咁完整度高咧，都好抵玩啊！好啦，講埋價錢，你哋更加開心啊！但係未講價錢就講個 size 先，35mm size，甩圖甩42mm，厚薄係11啊，價錢係700蚊咋，哇！真係抵啊！係啦，咁同樣嘅級數仲有邊隻錶咧？就係陸琴嗰個牌子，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啊？咁美力士我諗同陸琴差唔多啦，但係如果美力士如果兩隻拍埋就美力士高級好多啦，當然。咁呢隻錶只不過因為個狀態咧只係好啦，未去到好好咧，所以價錢做低少少俾大家先。如果冇錶帶咧，呢隻可以入手啦，入門版啊，屬於古董錶入門版，係啦，好中意佢啊！好啦，呢條帶啊，同埋各方面嘢都好特色啊。講完啦，下一隻伊度士咧就做呢個押後最後一隻啦。呢一隻都係最本集週末 watch 嘅最後一隻手錶啦。伊度士咧呢隻錶咧，其實萬星應該係第3隻啊。9瓦圈紅色腕錶銀色錶面啦，仲有一個立體指釘，係啦。最緊要咧伊度士呢一個標誌啦，同埋個 logo 啦，因為伊度士咧喐緊啊錶2783機芯啊，留意係金玉嚟嘅，係啦，個舵係冇伊度士個標誌嘅，係啱嘅，因為佢係當年呢一隻錶係冇嗰個伊度士嗰個舵嘅。伊度士嗰個原裝錶帶啦，係一條5G 嘅鋼帶啦。上手先，單日曆顯示啦，亦都係 ETA 嘅2783嘅代表作啦。錶帶留意下，我呢度好緊啊。咁你如果 16.5cm 手腕左右可以戴到啦，仲有2格鬆 16.5cm 可以啊。咁 size 方面呢隻錶咧，伊度士嘅錶咧就係 35mm 42mm 甩條甩，厚薄係10，薄咗少少比德奇利士，因為個底蓋唔同咗。嗱，底蓋佢都有啲致敬款式㗎，但係佢係有開錶嗰個坑紋啦，但係亦都有一個9瓦嘅開錶嘅裝置啦，咁亦都底蓋都打晒吹嘜啦。好啦，呢一份機芯亦都開俾大家睇啦，冇乜嘢要隱瞞。哇！呢份機芯好似新嘅一樣，2783。咁呢份機芯咧，亦都係已經係洗咗油啦，自用舵都好靚啊，好順滑。嗱，2783嘅機芯，好似新嘅一樣，好抵玩啊！呢隻行得好啊，錶狀態非常之好。咁佢係一份25石喎，應該係啦，25石嘅。25石啦，已經係高級噶啦，呢隻係震頻係21600啊，3個 MHz。上下蓋先嗱，睇到嗰啲鋼水嗰啲咧，真係好靚嘅錶。咁點解隻錶你都話靚咧？有邊隻唔靚噶？唔靚嗰啲唔攞上嚟啦，係咪啊？所以隻都靚。好啦，咁呢隻錶咁正型啊，咁正常，上咗手亦都好睇，亦都好舒適啊。個樣亦都唔輸蝕，因為呢個伊度士當年唔係出好多呢隻錶嘅咋，呢隻錶型係好少嘅，1000蚊咋，抵玩，1200都唔使啊！嗱，留意 WhatsApp 啊，快啊呢啲，係啊，識玩錶嗰啲好快啊，會要嘅呢啲錶，1000蚊呢隻放水啊！下一隻啊唔好啊，呢隻已經係最後一隻啦。可能你會覺得有啲唔公平啦，如果攞呢一隻級數同呢一隻梅花去比較。係啦，咁但係會見到咧，喺一個時期咧，點解會咁多錶都係設計嘅造型都係差唔多咧？就係因為呢一隻錶真係戴得好舒服嘅呢一個造型，同埋睇落去唔會討厭咯。喺3尖8角啊，或者係一啲好浮誇嘅，唔係
唔係80年代、70年代嘅生活嘅款式啊。生活嘅款式應該係自由同埋舒適啦。咁呢一隻款就做到啦。貴氣得嚟咧，唔會話好俗氣，即係話好名貴咁喎，但可以俾你日常佩戴，係啦。因為如果你好貴啊，成隻錶好似鑽石咁咧，會唔會比較難帶出街咧？因為你錶買翻嚟都好貴噶嘛，即係當年啦。咁而家我買得平嘅，所以你可以帶隻鑽石錶開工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價錢都幾抵玩。咁變咗呢隻錶咧就係做咗呢樣嘢啦。咁後期因為大牌子都做咗咁嘅款式啦，咁細牌子都係會抄嗰個設計啦，或者係盡量去接近嗰個設計，迎合翻當年嗰個社會嗰個文化，戴錶嗰個文化同埋個潮流啦，係啦。咁做錶佢哋咧就其實因為機芯都係用 ETA 啦，當然個材料唔同啦，呢個高級好多，呢個就係用普通噶啦。但係佢都會俾到一個準時嘅俾你啦。呢隻就尖針，嗱年期嚟講呢隻比較早期啦，但係呢隻應該都拍得住佢噶啦。之後出嘅，但係佢都會做翻條尖針有夜光，尖針就唔應該有夜光嘅，佢做翻一個復古，再加個夜光喺度咧，俾你睇下當年嘅復古就係咁啊。佢已經係古董錶啊，仲要復古。呢個又係比較有啲趣味啦，咁但係真係要喺個市場攞個佔有率咧，真係會做任何做得諗到嘅嘢都要擺落去啦，因為設計者都係打工嘅啫。好啦，日曆都有冇校啊？哇，好準時喎！星期六29號喎呢隻。好啦，咁呢一隻嘅梅花錶咧，就個底蓋亦都有一個凸嘅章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好重要嘅尊重啦，我覺得個設計周圍都會有自己公司 logo 嘅，話俾你聽，呢個錶係我㗎，係啦，呢都會咁樣有好多編號啊密碼喺度，係啦，做咗出嚟佢係一件科技產品，當然寫多一啲符號喺度咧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會知道咧後人一定唔會見咗說明書啦，或者保養卡嗰啲保養證啊，買單一定係冇咗噶啦，咁直接刻喺個錶嗰度咧就變咗，就算過多幾廿年咧，你都考究到係乜嘢啦。咁同埋喂，去到50年啲字都仲喺度喎，個雕刻係嘛？呢個亦都係佢做啱咗啦，係嘛？唔會咁容易磨蝕啊磨損啦。如果而家嗰啲太聽嗰啲鋼更加硬啦，316鋼嗰啲，我相信咧就嗰字啊更加擺得更加耐，可以過多10零20年都冇問題啊！好啦，錶面嚟講，你可以睇到咧，呢個真係拍埋呢個咧，呢個就靚好多啦。嗰種金色比較自然啲嘅，就唔係好俗氣嗰種黃金色啦，係啦，即係錶帶嗰隻金色啊。頭先第二台錶帶嗰隻金色攞出嚟睇下先。係啦，呢一種黃金色如果擺錶面咧就太過誇張啦。咁呢個色就比較靚啲。嗱，今日都好多隻錶喎，有平有貴。咁睇下大家中意邊類型嘅手錶咧，亦都可以去留意下睇下啦。咁特別嘅款式，但係大家都中意啦。咁就要量力而為啦。因為錶其實你只不過將啲錢換咗個資產咯，我覺得首飾之一啊，呢一隻錶啊，女仔都啱戴喎，呢隻幾好睇喎嚇。好啦，梅花錶亦都係啦，實用型就可以揀梅花錶啦。如果你入門就可以睇翻德奇利士啊，同埋英勒格加呢個美力士啦。伊度士呢隻應該如果1000蚊，我諗收藏咧係絕抵啊！1000蚊我攞嚟收藏錶係啦。萬星真係有時對我嘅觀眾咧真係好好啊，係買唔到啊！1000蚊真係好難，呢隻錶買到1000蚊，揾佢都難。好啦，咁呢一集咧嚟到呢度咧都差唔多咯喎，咁啊留翻啲下一次再講啦。咁啊希望今個晚上咧會有啱你哋嘅手錶，價錢亦都係啱嘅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開心去揀一隻啱嘅手錶，去迎接呢一個4月份啦。好啦，講到呢個4月份咧，原來有樣嘢未講，就係
你呢度邊度嚟㗎？我呢度一時計啊！我呢個頻道講錶㗎，為你講錶嘅係我萬師兄啊，同埋有呢度咁多隻錶同你一齊過呢一個晚上啊，係啦，好開心啊！睇到呢度咧，如果各位觀眾覺得咧，喂一時計都幾得意喎，咁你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享啦，同埋留言啦，訂閱同撳鐘仔啊！做晒你就可以有第一時間、第一資訊、第一手嘢嘅消息咧，可以得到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啊，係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